喂，又話減肥日記嘅，出咗一集就冇啦。大家聽聲都知道我病咗，最近流感高峰期，大家出街記得戴口罩。因為我遲錄唔到啲 VO 啊，所以就遲咗出片啦。今日講翻我 Week 1 Day 2嘅減肥日記啦。第一日我去做 gym 嘅時候咧，我同教練好得戚咁講，我呢不嬲都唔食早餐噶，因為咧我朝早起身唔肚餓噶。跟住教練就同我講，哦，你會餓噶啦。咁我當時都唔知係咩意思啦。直到我做 gym 當日踎低起身見頭暈，我就知佢講咩啦。原來係因為我平時真係喐得太少，做運動係真係需要食嘢嘅。第二日我做 gym 之前就醒目啦，即刻煮翻個早餐先。我知道呢個火腿好肥嘅，但係屋企有用剩咁食少少應該 OK 嘅。第二日咧就操膊啦、上半身啦同埋背啦，可能太耐冇做運動，我係全身咧好似變形金剛咁樣喐唔到啊！每一下都係掙扎啊，諗住做完就可以食飯啦。平時一日就係食一餐嘅我咧，突然間真係感受到自己需要翻我嘅基礎代謝所需嘅能量，好似成個新陳代謝咧都重啟翻咁。晏晝咧我就去咗食呢個海南雞飯，咁飯咧就冇食晒嘅，因為食咗雞皮咧，所以我就諗住夜晚食翻清淡啲，就食咗呢個西蘭花雞肉豆腐番茄湯。唔知啊，我係雪櫃有啲咩撈埋一齊，即係 feel like 好似好健康又有蛋白質咁樣咯。有冇荃灣嘅朋友可以推介一下有咩減肥餐可以分享下？留言話俾我聽啦，咁我就繼續剪埋嗰啲未出嘅減肥日記先啦。下條片見。